平時揸車咧睇起嚟又風平浪靜啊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，萬一你架車突然間飆煙起火，手邊啊乜都冇嗰陣，你會幾騰雞呢？你唔好以為滅火器咧只能夠放喺屋企，車上你都唔該同我放一樽，呢個係出行嘅定心丸，關鍵時刻真係可以救你一命嘅。嗱，無論係屋企嘅紙巾、窗簾、衣服、炒菜嘅油鑊着火，抑或係汽車電器帶電起火，你就好似我咁樣掹開佢，跟住一撳一噴，6到8秒鐘內就能夠壓制住啲火勢。你或者會懷疑滅火嘅效果咁好啊？咁萬一唔小心噴到喺身上，咁咪好大鑊？你放心，佢係環保水基配方，無粉塵困擾。萬一真係唔小心噴咗落身上面上，你簡單用水清洗一下就搞掂。價格亦都係實際到你唔需要糾結，29個9一支，53蚊2支，92蚊4支，屋企起碼備一支啦，車裏邊要備一支啦。總之安全呢樣嘢呢，多份準備就少一份風險。